好，歡迎大家收聽 Show Live 嘅公民門徒啊！咁啊，今集會繼續探討傳媒啦。咁啊，比起上一集咁啊，講咗好多關於傳媒或者 New Media 嘅一啲嘅新興媒體嘅好處同埋壞處。咁今集都想講下啲關於傳媒嘅倫理嘅，特別會唔會同信仰有啲關聯呢？咁咧，我第一件事諗起咧就係、即係講起傳媒，我覺得又未必講緊話泛指一啲即係報紙啊新聞。咁我覺得你本來一個教會嘅牧者或者叫傳道人啦，就係傳咯，係咯，都係傳達資訊，都係一個即係傳播者啦，可以叫做。咁其實佢對個信息裏邊會唔會有啲咩責任去俾一啲人知道咧？咁啊，好多傳統教會其實比較保守派嗰啲都會去封閉一啲資訊咧，就例如就唔希望啲信徒接觸到其他世界嘅資訊咧，咁啊淨係知咁多學壞啦，睇聖經咁就可以好屬靈咁啦。咁呢啲都係一啲傳播者佢本身嘅做法。咁到底係啱定係唔啱，定係會佢哋啲咩嘅考慮咧？咁都想今日去傾下嘅。咁即係都係問下展鵬先啦。你對呢啲咁嘅事有咩睇法咧？即係你返教會咁耐，會唔會遇到啲咁嘅事咧？其實我早前就喺一個座談會嗰度都講嗰個例子咧，就係即係話說我中學嘅時候咧，就有個朋友咧就會即係立雜睇好多書啦。咁咧就有一次佢就同我講佢睇咗呢個羅素，就係寫呢個為什麼我不是基督徒啦。咁其實我自己冇睇嘅，咁但係我同呢個朋友都幾 friend， 即係嗰陣時仲係會煲電話粥嗰個80-90年代。OK， 咁咧跟住咧我就聽咗好多之後咧，我都唔記得咗具體聽咗啲咩啦。咁咧但係咧我就好乖嘅，咁我翻去咧就同翻個傳道人講就話我聽咗好多呢啲嘢啊，如實匯報咁樣嚇，冇錯，如實匯報。咁咧好有趣嘅就係即係當時傳道人嗰個佢反應咧就係即係佢唔係問我究竟聽咗啲咩嘢，然之後咧我有啲咩疑惑。嗱其實呢個係正路嚟㗎嘛，跟住咪同我傾咯，咪嘗試解開我嘅疑惑咯。咁但係佢唔係嘅，即係佢一知道我一聽到呢啲話其實我都唔肯定佢識唔識羅素。咁啊但係佢聽到就話咩為什麼我不是基督徒呢啲咁樣嚇，聖何個書名已經死係啦。咁於是咧其實佢就捉住我一齊祈禱。咁咧嗰個祈禱咧就令我諗翻起咧，就係話我當年喺教會咧，亦都曾經試過有一次咧，就係即係喺一個即係團契嗰度咧，就有導師問我哋，即係有冇上契俾一啲神啊、驅魔咁樣、觀音啊、咩華光嗰啲啊。華哥咁咧跟住唔係華哥華光，咁咧跟住咧就即係如果我哋話有嘅話咧，佢就同我哋做一個禱告咧，就即係叫做驅走呢啲邪靈啦。咁我覺得佢呢個 approach都係合適嘅，即係對於呢啲即係所謂偶像嚟講，拜其他嘢。咁但係我覺得，咁我明明係聽咗啲理性嘅聲音，即係對一啲基督教嘅質疑，咁又用翻嗰種驅鬼式嘅禱告，而唔同我討論，咁我就覺得，其實即係點解係咁樣咧？咁其實就即係去翻我哋講翻傳媒嗰度，就係話即係究竟我哋睇一件事，我哋希望傳媒唔好俾一面俾我哋睇啦，尤其係嗰一面可能係錯啦。咁同埋咁究竟如果呢個去翻即係教會裏邊嗰個資訊啊，或者一啲即係聖經嘅一啲即係真理嘅傳遞嘅時候咧，即係究竟究竟係點咧？還是係即係都只不過係一種不經討論嘅一種，即係一個面向嘅資訊。封閉式，我諗咧，如果封閉式係好管理嘅，即係大家即係唔使有即係即係五花八門嘅一啲嘅理論咧，咁其實你好係啊，好闊嘅，好好管理咯，係啊，即係你唔使咁多，即係話如果係管理者又或者諗下一個老師係啦，一個老師如果你個學生又個個都去問你啲問題嘅時候咧，你又梗係唔識答得晒㗎嘛，係咪？咁咪對自己嚟咪製造啲危機咯，咁樣會唔會有咁嘅可能性咧？嗱，我就覺得即係我冇諗到完全負面啦，咁我好相信咧，有啲牧者就真係衰嗰啲啦，可能即係藉住呢啲咁嘅資訊嘅限制啦，咁就去操控思想。即係你見到而家香港研究宗派都唔係研究異端啊，研究叫做啲咩操控性教派，係啦，佢好多都係利用呢啲嘅思想嘅傳播嘅限制，去令到一個人洗腦啦，然之後變成佢哋好容易控制，甚至奉獻金錢啊、色相啊咁都出賣。或者其實傳統教會都係喎，都會有洗腦式嘅喎。嗱，咁我就覺得個動機好重要嘅，即係傳統教會有時候就佢哋可能真係唔識嘅嗰啲，但係佢出於一個保護嘅動機咧，咁我就相對嚟講都可以容易接受，可以接受佢嘅。到底你動機良善，自己先知噶嘛？你唔知佢係為咗操控性嘅目的啊，定係純粹希望或者佢都被洗咗腦先。咁但係我覺得其實呢個做法而家係咪仲係 work 咧？咁好難講嘅喎。而家就算
你幾保護都好，翻到去對住 Facebook 完全 KO 咗你啦。係啦，即係你嗰頭可能係教會裏邊聽緊啲好屬靈嘅嘢，你翻到去見到啲好批判教會性嘅嘢，咁你點樣處理呢啲嘢咧？咁你係咪又繼續封咧？其實冇用，冇得封係。咁你咪造成反而你越封咧，啲人就越睇。佢又唔需要藉住你睇，即係唔使借你把口聽啊嘛。係啊。咁佢自己睇完之後，咁發現同教會嗰套有落差，咁理性上又覺得佢嗰套啱啲喎，咁咪走咗去咯。反而你唔處理呢啲嘅問題，就反而令到個問題更加嚴重。係咁其他咧，咁你即係對嗰個傳媒嗰個倫理，其實因為我一向有個迷思嘅，其實到底頭先反映一種心態，就係佢哋嘅即係資訊嘅傳播係有偏向噶嘛。係佢哋以一個選擇保護性嘅傾向，一個安定一個傾向咁樣去做。其實某程度上同國家控制一啲嘅媒體都有好似㗎，好似㗎，係啊。佢哋可能真係需要一個好嘅動機嘅。係咁，但係問題係到底傳媒有冇一個倫理嘅責任，係話俾佢聽一定要有一個中立嘅資訊咧？出於呢種保護嘅動機，其實係咪都係違反啲道德倫理嘅問題咧？係嗱，其實都有幾個層次嘅，即係首先就係話傳媒咧，你其實係有責任咧。嗱，即係其實譬如話新聞報導嘅其中一個都好 basic 嘅守則就係話叫平衡報導咯。咁即係譬如一啲爭議性嘅事件，叫做我哋叫正反並陳啦。即係呢個就係一個即係最簡單、最容易理解嘅一個原則啦。咁即係話即係當你有啲事件，大家覺得有疑問嘅時候，咁啊傳媒嘅即係可以話，即係其中好重要嘅任務就係你要將唔同嘅聲音話俾呢個即係話俾讀者話俾聽眾聽，咁然之後咧佢仲即係有嚴格啲嘅話咧，仲會希望你喺篇幅上都會作平衡嘅等等嚇。咁呢個係一個啦。咁另外咧，但係其實另一個層次嘅問題就係話有時唔係度地方嗰個傳媒都行，即係都中意玩呢個中立呢一套嘅嚇。即係我自己就係即係當年喺台灣讀新聞傳播咧，咁咧就比較係受美國影響比較深嘅，因為大多數老師喺美國翻嚟嘅，咁就係比較係即係行呢個玩客觀中立呢一套啦嚇。咁但係其實亦都有另外一套講法咧，即係尤其喺歐洲嗰邊咧，即係佢哋就會認為你傳媒無論點都好啦，你冇可能係唔帶價值咁樣去報導一件事嘅。咁咧佢哋就反而係就話傳媒你就係可以有你嘅立場嚇，不過佢哋覺得你嘅立場咧其實應該站喺人民嘅嗰一面，或者有啲佢會覺得係站於社會弱勢嗰邊，咁咧所以咧其實譬如我後來去到英國讀書咧，其實我有段時間都幾震驚嘅，即係因為我就係即係受美國嗰派嘅教育出嚟嘅，點知睇到香港英國一啲最好嘅報紙咧，我點解報導事情嘅時候係完全有立場嘅？佢係有立場到點咧？我記得一個最好嘅例子就係咧，佢會喺頭版頭條咧，佢會報導一個中東國家，咁咧就話咧一個男仔咧就為咗係好似話為咗做研究，為咗做功課咧，就下載咗好多咧係即係反對伊斯蘭世界嘅一啲男女不平等嘅嘢。咁咧而嗰啲資訊咧就即係喺嗰個國家度係被禁嘅。咁咧當佢俾人知道咗佢收集咗大量呢啲資訊之後咧，就話要處死佢，居然係要。咁咧跟住咧咁當時嘅嗰個獨立報 Independence， 咁咧佢就即刻就喺頭版頭條報導咗呢件事之餘咧，佢即刻發起咗一個網上嘅聯署，叫全世界嘅人一齊去即係向嗰個國家施壓嚟救呢個學生咯。咁即係話咧，佢好明顯地就話佢就係有立場咯，佢就覺得你唔應該做呢件事，然之後發起全世界嘅人去有種力量去 stop 佢，叫佢唔好咁做咯。但係有立場會違反個中立嘅，即係咁會唔會有啲唔公平、唔公義嘅現象咧？嗱，其實就我當時都有心思啊，我就諗，因為其實佢都同我即係當年喺台灣受嘅新聞教育有所衝突啦。咁我就諗，其實佢嘅危險就係話咧，你如果去你睇報紙嘅時候咧，即係如果你嗰個 media 嘅立場同你相近咧，其實你會睇得好爽嘅。即係譬如我當時我會見到呢個網上聯署，我就覺得哇正啊，去支持啊，係啦，即係哇我哋居然係即係關心即係世界即係唔同嘅角落嘅呢啲不公義嘅事，然之後我哋用咁嘅方式去即係去支援咁樣嚇。咁咁我覺得我相信即係我最初諗，我覺得即係對我嚟講有一定嘅衝擊啦，同我受嘅教育即係有少少唔同啦。咁但係如果你再放眼即係你如果唔係你淨係睇單一個 media 咧，你會發現咧其實即係喺英國咧，即係當你喺個
整個傳媒嗰個言論環境嗰度係有好唔同嘅各種立場嘅。咁然之後咧，你係比較自由地係可以接觸唔同立場嘅意見嘅時候咧，咁咧其實你會睇翻咧就話佢雖然傳媒其實有佢自己嘅一啲立場，但係咧到最後咧，整體環境咧，其實嗰個言論嗰個市場係都幾多元化㗎嚇。即係咁，我諗就係唔係局部性嘅平衡，冇錯啦，大局係啦，冇錯啦，係整個大局嚇。咁同埋咧，我就諗，因為佢哋整個嘅即係整個國家就係佢哋即係個教育程度高啦，所以咧佢哋亦都即係大家可以分辨到嘅能力亦都比較高，所以咧係可以容納到好多報紙其實都有本身自己嘅立場咯。同埋會佢個討論空間都闊咧。係啊，討論空間會比較闊嘅，因為其實你好容易睇到唔同立場嘅嘢咯嚇。咁我諗呢個去翻呢，就係話即係其實傳媒其實我哋有時都睇咧，佢究竟點樣去呈現社會問題，同埋點樣去呈現社會弱勢咯嚇。所以頭先呢個都係基督徒關心嘅。係啊，頭先話即係同嗰個信仰嘅關係，我覺得其中好相似嘅，其實都係嗰個求真嘅精神咯。即係如果我哋話信仰，我哋係追求真理啊嘛。咁我哋對一啲事情嘅理解，無論係直接係聖經裏邊啦，或者我哋透過聖經去認識個世界嘅時候，我哋係求一知半解好啊，定係純粹淨係執二攤，人哋講乜我就信乜，因為我信你啊嘛。即係好似話我信個媒體咁 TVB 講乜我咪信乜咯嚇，牧師講乜我咪信乜啦。咁其實如果係咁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好難得到個真正嘅資訊。我哋有冇一個思考同埋分析嗰啲資訊啱唔啱？你啲會眾點樣牧養嘅咧？好 OK 嚇，一齊討論咯咁樣。咁好難管嘅喎，會唔會有啲咁掙扎咧？即係你就係一個傳播者。好好。我用我第一身去講下啲經驗。講下度，跟住舉手，喂，你嗰篇唔係咁解喎。容許嘅，佢好似舉個手咯。係咪啊？好似係舉嗰手啦，係屬性嘅會眾唔怕嘅，因為咧其實喺學校又好，其實我都鼓勵嘅，即係因為當然啦，你如果能夠喺小組啊或者唔同嘅場合裏邊咧，即係俾個空間就係俾佢知有啲咩你唔明或者你唔同意，其實係有空間去講，因為我係人，人係會有可能錯噶嘛，我去詮釋嗰件事都唔一定係我能夠掌握晒絕對嗰個嘅方向，所以如果俾咗個空間就話大家係可以參與去追求個真理，去認識去讓件事更真嘅時候咧，其實一件好事嚟嘅咯。係啊，係我諗喺宗教上咧，即係我諗喺宗教嘅信息嘅傳播方面咧，即係其實咪歸根究底就係其實要放棄嗰種傳達一個單一嘅標準答案俾啲會眾呢種諗法係嘛？係啊，其實我覺得就聖經就比較簡單嘅，似乎就冇諗咁多嘢話會唔會有立場，佢就好真實地將一件事嗱，而我比較覺得咧，即係如果同你頭先嘅講法咧，佢有立場嘅。絕對有立場嘅，即係講聖經係咪？上帝嘅角度，而佢的確亦都係偏幫弱勢嘅。係啊，咁但係聖經裏邊亦都有教我哋唔好偏幫窮人嘅喎。都有係啊，係啊，即係唔好偏幫咯。而家就係質疑啦，就係話雞蛋撞石頭係咪一定係石頭錯先？係咪一定雞蛋先？係啦，企弱勢嗰邊先。佢基本要你企喺弱勢都好無道理噶嘛，弱勢係啦，弱勢即係佢唔掂咁嘛，弱勢係啦。咁係咪一定要幫弱勢？咁呢個一個問題。但係我發覺就佢係個真係最重點嘅。冇錯。即係點真法咧？成日我睇，即係好中意用一個例子，睇馬太福音第1章啦。咁佢寫住大衛同烏利亞的妻子乜乜乜個家譜嗰度咧，大家要記得下。係啦，你成日咧睇兩句唔想睇嗰度咧，我覺得好精彩喎！即係你要講多少少啲聽眾先知。嗰段嘢講咩咧？大衛同烏利亞嘅妻子行淫啊嘛，佢嗰時係即係裝佢沖涼。阿生係邊個啊？阿生邊個咁樣？就點樣啊嘛？跟住佢話生咗邊個嘅？係啦。咁問題就係嗰件係緋聞嚟嘅，即係你企喺個角度就係皇室裏邊有啲咁淫亂嘅事情，有個頭條啊，即係你如果擺翻現代咩咧，就係何厚華同崔世安嘅妻子生咗邊個咁，哇幾得人驚啊！即刻賣斷市啊！嗰段新聞係好真實地將一件事反映出嚟，仲好似咩？原文其實冇妻子呢個字，咁即係大衛同烏利亞生，即係我覺得有啲嘢係佢好真實地反映咗出嚟，然之後警戒我哋就唔好去再犯啦。咁就比起一啲假冒為善，即係聖經一直強調一啲，點明明就唔係咁嘅，你夾硬整到佢好似好美好咁，好和諧咁，佢反而好反對呢啲咁嘅事情。啱啱今日就係同學生講緊呢個問題，係啊，佢話聖經裏邊咧，即係佢又覺得基督教係好反其他宗教。咁我話其實如果你睇翻耶穌咧，佢反而佢唔係鬧嗰啲人去信其他嗰啲，係鬧緊啲信神嘅人咧假冒為善啊，即係傳遞緊啲佢自己其實都唔信嘅嘢啊咁嘅樣咯。係啊。咁我又覺得其實你老實講一句咁，基督教我覺得係好毒，
一條線嘅，好即係好一條線，獨特一條線就係佢的確係排他嘅，係即係如果唔排他，我哋都要問第二個問題，即係為咗係咪一個獨一嘅真神咧？如果你真係乜都接受到，你接受到一種多元主義嘅話咧，多元化同多元主義唔同喎，係啊，多元主義係一種相對噶嘛，即係你咁又得，我咁又得。咁某程度上嚟講，咁我仲信你做乜嘢咧？係啦，基督教就絕對唔係多元主義下嘅產物嚟嘅，但係佢好獨一嘅，但係佢亦都又唔會話因為我要獨一，所以就都要就好獨啦，又唔得咁樣嘅，因為我獨一而控制晒人哋嘅思想，係啦，冇錯，有啲咁嘅都唔係耶穌嘅方法咯。係啊，耶穌都唔係咁樣，係啊，你唔想聽咪唔好聽啦。將聖物俾豬啊咁樣。係啦，時間未到啊嘛咁樣。係啊，所以我諗到最後，即係無論點都好，即係我哋話中間嗰個討論或者即係有冇呢個，即係冇呢個空間容納唔同嘅睇法，其實都好緊要咯。即係譬如話你話，即係好似就算老師咁咧，即係我相信我哋都有我哋自己對於某件事嘅睇法啦。或者當我哋去即係教嗰本教科書或者教嗰種理論嘅時候咧，其實佢都會有啲答案嘅嚇。咁我相信每一個人啊，包括老師，亦都有自己傾向於某一種答案嘅。咁但係問題就係話，即係與此同時，你要唔要容納到一啲質疑啊、一啲問題啊，甚至唔同嘅睇法咧？咁樣係啊。如果我話講翻咧，即係譬如作為基督徒啊，又或者一個公民咧，即係對於一啲真嘅嘢，我哋個追求咧，其實我終於諗到有一日同阿 Freddy 我哋小組啊傾開，就話我諗到個字眼，就我哋對耶穌，即係對真理呢樣嘢有冇呢一個嘅嗰啲慾望啊，即係我哋咧期唔期望咧，即係有胃口啊，應該係話有胃口，追求啲真嘅。係啦，因為咧，譬如就算我哋睇新聞，其實有時候啲人冇乜胃口噶嘛，即係你俾我望一望就算啦。我想唔想要多啲咧？真理都係咯，我哋諗定以為我哋有救恩就算啦。我有冇一個胃口想要知多啲佢裏邊究竟發生緊咩事咧？有時候我哋睇信仰亦都好似睇傳媒睇新聞，係啊，好似都係好消費噶嘛，絕對好似係啊，咩啱自己啊，係啊，都唔係好在乎信仰真正講緊啲乜，我感受係點樣最重要，即係消費一種感受啦。返到教會有一啲屬靈嘅安慰啦，咁就算。即係完全對個真相冇興趣，其實某程度都係反映喺我哋睇報紙同埋我哋嘅信仰嘅身上。係啊，真係我都睇翻譬如好多人咧，譬如好多會中意睇八卦雜誌嘅人咧，你真係問翻佢咧，佢咪真係信八卦雜誌報導嗰啲嘢咧？嗱，其實佢會話俾你聽，未必㗎喎，佢就係當睇古仔。但係佢講到真咁樣，係啦，仲要第一身佢就會睇到個樣咧。咁即係話咧，即係你分析佢個睇嘅心情就係話，其實即係佢唔係好需要知道100%嘅真相，但係只要學翻頭先講就係話，呢樣嘢俾到佢消費，即係呢啲名人嘅醜聞啊等等，俾到佢消費，俾到佢爽一下，咁咧其實就得噶啦。至於到最後係咪真咧，其實佢根本唔係佢好在乎嘅嘢咯。咁我諗喺我哋呢個世界，如果即係話我哋對於真嘅嘢嘅即係唔執着到唔在乎到呢個程度咧，其實好多嘢都會幾大問題嘅，包括我哋話信仰啦，或者你對於你自己所屬嘅專業嘅呢個專業嘅操守啦，或者當你嘅社會即係面對唔公義嘅嘢嘅時候，你點樣去應對啦？你頭先一路諗咧，其實我發覺呢啲又唔係新鮮嘢喎。保羅嘅時期你記唔記得咧？嗰班人咧都中意喺啲廣場度咪傾下啲哲學嘅嘢嘅，嗰班人都係八卦嘅啫嘛，想聽下有啲咩新鮮嘢先，新奇好有趣嘅嘢咁啊，攞嚟聽下啦咁樣。又唔同啊，嗰班人真係想知真相啊嘛，我覺得有啲懷疑係咪啦？可能係想知，咁可能一開始心態咁，還是只係一種休閒生活，因為當時又冇乜娛樂，跟住去傾下。即係其實你傾下一樣，我知道多樣新嘅耶穌嘅嘢咧，就對佢嚟講係一個身份象徵啊。都係一種會唔會係知性上嘅滿足嘅？即係人希望去知多啲嘢，但係事實上又唔係話真係去追求嗰個信仰啊。係啦，冇錯。咁我覺得呢樣嘢都唔係信仰所講嘅樣嘢。係啦，純粹係佢個知識。純粹求真，但係其實你求真為咗乜咧？呢個係非常之重要一樣嘢。求真你係追求真理，然之後你就相信堅信啦，定係你求真嚟你就消費緊你嗰個理性嗰種認知咧？所以我就想翻去咧，就頭先之前講過話咧，其實做媒體譬如記者嗰啲一個使命啦，即係如果你求真完之後，我淨係滿足自己嗰個嘅求知欲，咁冇咗後邊個使命，咁信仰都係我淨係滿足我哋個頭腦上邊，我哋想知一啲嘢，但係之後個知識帶俾我哋乜嘢咧？係冇錯，其實冇使命嘅慘。非常非常之重要，因為咧新聞求真係好緊要啦，傳媒求真係好緊要啦。但係好多時候咧喺好多 case 裏邊咧，其實求真唔係終極目的嚟㗎。譬如我哋好簡單個例子，譬如話發生咗某一啲慘劇，咁就即係
當事人受到好大嘅傷害，或者呢件呢係社會公認係一件醜事嚟嘅。嗱，其實喺咁嘅情況底下呢，其實傳媒係會保護當事人呢，係唔披露好多受害者點樣受害啊，或者受到侮辱嘅細節或者身份啊。係啦，冇錯。咁所以喺呢個 case 嗰度呢，嗱，其實求真並唔係終極目標嚟嘅，因為我哋話呢，你無論係新聞自由也好啦，你不斷去尋找真相也好啦，其實我覺得好多時呢，我哋大學嘅時候讀新聞呢，即係教授有一個好語重心長嘅提醒，就係話呢，其實佢本身唔係終極目標嚟㗎。譬如話新聞自由或者求真，佢唔係自成目標㗎，佢係為咗達至一個社會嘅好㗎。所以如果你猛佢求真去挖呢啲，譬如話呢啲受害人嘅醜陋嘅嘢，如果你呢個求真根本對個社會冇意義，又會傷害人嘅話呢，呢個求真根本係唔需要去求㗎。因為求真只不過係工具嚟嘅啫。係似民主制度㗎嘛，有啲人亦都係盲目地相信民主制度帶嚟，即係其實追求民主本身唔係一個終極目標嚟。係啦。追求民主制度係為咗個社會嘅好啊嘛，係啦，防腐即係冇辦法之下，比較好嘅方法啦，係啦，政制啊，我哋叫做係，咁就成日調翻轉嘅，我哋會係啊，所以我哋話即係睇翻好多傳媒嘅歪風啦，即係我自己最記得我自己90年代我仲喺台灣未畢業嘅時候咧，就即係發生咗當時台灣一個藝人啊，女主持人啊，白冰冰啊，咁佢個女係俾人綁票，後來係被撕票，即係被虐殺嘅，咁咧就當時咧就傳媒當然係極高嘅新聞價值啦，日日上頭條啦，咁好啦，咁啊披露好多咧嗰啲即係嗰個當時嗰個案件嘅細節啦，咁咧有兩個好唔好嘅影響。第一咧就係話你披露咁多細節咧，其實你係會影響嗰個行兇者嘅下一步做啲咩嘅，即係你會譬如話打草驚蛇啦，即係最簡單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話你對於嗰個即係受害人嘅家人咧，或者係啦，或者假設呢個受害人佢譬如話佢女如果當時幸運地冇死到嘅話咧，佢第日點樣出嚟面對翻個社會咧，係好大嘅傷害嘅。咁啊，所以咧當時你就會見到咧就係話原來OK 一方面其實當時台灣已經係即係開放咗報禁黨禁嗰啲咧，就已經係好多 media 噶啦，有極大嘅自由去挖呢啲新聞。咁咧另外咧就係即係當時大家要去爭相報導呢個新聞咧，就要去挖好多希望係佢間 media 有而其他 media 冇嘅嘢。咁咧 OK， 咁咧喺呢啲情況咧，你的確會濫用咗嗰個新聞自由啦，濫用咗嗰個求真啦，而去做咗好多損害個社會同埋去損害當事人嘅嘢嘅。咁我記得當時嘅即係有啲老師就會好沉痛咁講咧，就係話即係其實我哋有時我哋會利用呢個新聞自由啦，跟住咧就去製造一兩日嘅新聞價值，但係唔會去理我哋咁樣報導咗之後咧，對個社會同埋對當事人嗰個影響有幾深咯。因為我哋成日以為個自由係冇束縛嘅，係啦，唔知道有時候你用你自由咁咪全部報晒啲花邊新聞咯。咁但係呢個自由冇意義咧，冇錯啦，你唔知道自由背後其實你要再問多一個問題，再推多一層咯。因為冇約制嘅自由，你一定會推到下，就會影響到人哋嘅自由啊嘛。係啊。咁頭先你喺度講咧，我就反而諗起一啲基督教傳統一種方式，就係講見證嗰樣嘢咧。咁咧就如果我哋有時會發覺係你聽一個人講見證咧，佢會講好多嘢出嚟噶嘛。咁牽涉到第三者、第四者嘅時候咧，我曾經試過諗啊，咦，在座佢阿爸喺度，嗰度噏緊佢阿爸啲衰嘢嘅時候，有冇諗過即係佢會點諗咧？講見證通常唔俾你講衰嘢嘅。唔係啊，有啲人佢就會講咗啲佢前半生啲唔好嘅嘢啊嘛。咁佢唔好嘢，人哋唔係得罪咗人做錯嘢嘢就話人哋壓迫佢。係啊，係啦。咁其實嗰個真又係點樣去演繹咧？又有者即係你去講嘅內容裏邊咧，其實牽涉到其他人嗰陣時候咧，嗰部分即係呢個都曾經有諗過，因為牽涉到其他人嘅時候，咁我哋點演繹咧？我覺得又唔係唔贊成，其實真係要睇點講法咯。係啊，有個因啦，即係最起碼即係啲尊重。係啦，係啦，冇錯。陳小明佢琴日唔知點解係啊，即係嗰人可能坐咗喺你下邊，咁其實佢有冇被諮詢你講佢啲嘢？因為我曾經試過聽過一個男士咧，佢直接講佢話點解時唔肯信耶穌啊？佢話因為咧佢見啲人講見證咧，講到咁嘅樣咧，所以佢好驚。係啦，佢覺得哇要咁樣爆發嘅，即係除咗爆自己，仲要爆人哋。見證其實就係東周河。係啊，即係所以你咪好中意聽下陳振聰嗰啲咁嘅見證啦。即係可能你要諗下，其實係咯，真同埋即係人同你牽涉到第三者、第四者嘅時候，其實我哋有冇一個諗法咧咁樣咯？同埋都即係亦都係即係説明資訊亦都唔可以被濫用。係啊，絕對係啊。好，咁啊，今日嘅節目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啊，如果大家想繼續清楚一啲關於傳媒同
同埋基督教信仰啦，又或者係對傳媒更加深入嘅認識咧，咁我哋就記住4月28號下晝3點，我哋公民門徒咧就邀請咗鼎鼎大名嘅陳麗靜小姐。聽聞2代傳媒人喎，係啊，主持啊，係啊，主持係啊，阿靚聲啊，靚聲王 DJ 啦咁啊亦都會係即係有一個咁嘅活動，咁亦都有黃姑娘啦，係咪有信仰嘅分享嘅？咁啊就密切留意啦，咪密切錯過添，真係咁啊嗰日就可以歡迎大家各位自由參與嘅，費用係免費嘅，係啦，咁係地點就係 FCS 夢工場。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即係有問題嘅咧，可以上我哋公民門徒嘅 Facebook 專欄嗰度去揾相關嘅資訊啦。咁你只要喺 Facebook 嘅即係 search 公民門徒，你就會揾到噶啦。係咁啊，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啦，咁啊多謝各位收聽啦。咁啊，好啊，講聲再見。4月28號見，好，拜拜。